幾日前嗰個女人咧，等等先，佢控制唔到嘅情緒啊。後尾佢就廿幾日前嘛，嗰個女人咧話佢咧話晚期咧佢呼吸好困難，又打電話俾我老公，叫我老公咧車埋佢去做嗰啲梯金啊。因為咧當其時我記得係晚上咧，我睇咗時間嘅1點鐘嘛。我老公去咗咁耐，我個肚有好痛。你聽我講，如果你住緊院嘅，你如果咁樣嘅話呢，隻眼會盲嘅。有冇人話俾我知？有啲姐姐上嚟啦，因為我唔知道點樣去好咁安慰你。如果你再係咁樣咧，佢會入風嘅喎，入風入去咧，然之後咧，隻眼睛會唔好嘅喎。我而家匿埋喺房咯。你匿埋都係，你匿埋佢，如果你流眼淚，隻眼都唔好嘅喎。係真係嘅喎，你深呼吸下，你深呼吸下，你深呼吸下。我確實咧係真係控制唔到，因為諗到呢件事，我個心好多日我都瞓唔着啊。你係瞓唔着嘅，冇人能夠瞓得着嘅，因為咧你陀咗個，即係點講咧？你一直陀到個肚咁大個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咯，所以唔好咁樣吓，唔好吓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隻眼睛會睇唔到嘢㗎吓，真係嘅。嗱，我俾幾分鐘時間你平復一下。我呼吸下啦。叫一個姐姐連上嚟啊！叫一個姐姐，有冇姐姐可以連下上嚟啊？姐姐，我安慰下佢，因為咧我講多兩句又彈唱係。小燕你好，中午好啊。係。阿一米唔好咁啊！你咁嘅情緒影響你自己㗎。係啊，會盲眼㗎吓。就雖然你係空穴咋，你坐住，但係都唔可以咁㗎。平心靜氣，恢復平復下心情，對你身體唔好㗎。因為講真嗰時候要開心啲，咩事都好。我好盼住有第二胎噶。我呢個度講真嗰句，我已經係好難為上嘅。嗱，你聽住啦，嘈月過喊過咧，呢個朋友仔話咧眼睛咧到咗冬天就會流眼淚，冇得醫噶，風眼啊佢話噶。你而家係冬天嚟噶，入風噶，呢個時候唔可以咁噶。你試過坐過月噶啦，呢個時候一定心情要好噶，咩事都好啊，唔係咩大不了嘅咋。但係我有樣嘢唔明啊，阿小月，我想問下阿呢名姐姐啊，佢唔係正噶係嘛？你呢個女嘅唔係正室嚟噶。你冇聽嘅咩？而家一嚟噶，我聽到啊。呢個係正室嗰個佢個老公去幫嗰個先至係而家係小花。係啊，人哋正室嚟㗎，人哋呢個。我係佢老婆。你係佢老婆嘛？我知啊，但係你老公幫嗰個唔係正室嚟㗎嘛，係而家嚟㗎嘛。係啊，即係嗱，我以我個人嚟講嗱，我個人意見就係小袁嚇，唔係你直播間意見。即係假如我係小三，唔好意思，噏錯咗。假如我係2+1個男走咗嘅情況下，我有乜理由仲要留住咧？因為我要面臨嘅係一個人以後要養大呢個小朋友，係咪啊？你冇人接你手嘅喎，個男唔喺度，即係我好。如果俾到我可能就會唔要咯。因為我日後點樣咧？遇到呢個問題，仲有一樣嘢，你老公應該諗到一樣嘢就係，唔係幫佢幾個月，日後都要幫佢噶嘛。佢生咗出嚟點辦咧？即係你老公要養多個嘅喎，所以呢度算我有個問題啊，小月係咪佢老公有啲問題咧？呢個你等下連佢老公上嚟先，佢叫我唔好連佢老公上嚟，佢話叫先聽佢講完先，連佢老公上嚟。即係嗱，呢個姐姐傷心咧，呢個都係正常嘅。佢40歲先懷到第2胎咁辛苦，但係而家就坐空院。即係但係你傷心還傷心，難過還難過，但係為咗你以後着想，你就真係唔好喊。係啊，身體要緊啊，姐姐。係啊，喊就會好傷心嘅。你住嗰時喊難過，你真係以後食幾多補嘢都補唔翻嘅。你睇下呢啲都係大家都係，你都40歲女咯，係咪先啊？佢哋都係40零歲嘅。因為你個魚好緊要㗎，姐姐，你一定要控制住。你諗住咩都好，我身體要緊，你就唔會咁傷㗎啦。
但係咧，你當故事咁樣講出嚟，我哋知道你好痛苦，你又當故事咁樣講咧，你又冇咁傷噶啦。佢平復唔到，你睇下佢講下，佢自己都激動嘅陰公。唔好啊，姐姐，你真係唔好啊！唔係，即係我如果我控制到我嘅眼淚，但係我個心好唔舒服，你明唔明嗰種感受？明白。反正有啖氣咧，佢就係高喺我個喉嚨谷住㗎。我明啊，姐姐，你嘅處境我明啊，係女人都會明噶。即係我而家叫你平復下，當古仔咁講，唔好當自己個咩嘢。即係抽離個身嚟講出嚟咧，你冇咁傷。即係我係擔心你嘅身體啊，因為你個空穴對你嚟講唔係咁好噶，因為你嘅身心又唔好啦，係咪？你嘅身體又唔好，影響你嘅會。唞啖大氣先。唉，所以你睇下啦，嗱，你睇下啦，唔怪得啦，身體咁差，原來佢冇坐好個月，好多人都咁講啊。女人唔坐個月，坐唔好個月係一世噶啦，真係唔得噶，姐。你控制下，唞啖大氣先啦。點解你哋知唔知啊？我點解會咁難過啊？我本身我可以唔使坐空穴噶，就係因為嗰晚佢咪帶佢去做嗰啲梯金係嘛，都好夜啊！我突然間個肚好痛啊！咁我打我老公電話，我唔知佢手機係打咗震音啊，定係靜音，定係唔接我電話。咁後尾佢竟然咧，我打咗好幾個，一個都冇聽，我就諗住佢係咪夢緊唔方便接我，等到我都有啲瞓，好似瞓着咗，又好似迷騰騰咁啦。我終於等到朝頭早8點鐘，我打電話，我諗住忍唔得我呢啲事係咪？我快快脆脆打個電話俾我阿媽，我叫我媽陪住我去醫院。我阿媽聽到啊，佢好驚啊，冚聲咧打部車過嚟。咁去到嘉禾嗰日醫院嗰陣時，我就叫佢咧，要嗰個醫生幫我快啲幫我 check 個 BB， 我硬覺得個肚唔啱啊！平時個肚喐下㗎，你知唔知啊？點解嗰日咧個肚好似冇乜嘢動靜啊？我點喐佢都冇咩動靜啊！哇！後尾我叫個醫生 check 咗之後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原來咧係冇咗胎心，我先至覺得呢件事一定係我老公都要造成嘅。如果佢早啲接我電話，早啲帶佢去嗰陣時啊，可能就唔會咁樣缺氧或者點啊，所以我個心好難受，我覺得我自己都好自責啊，我冇守護好呢個 BB 啊，佢係我為咗咁耐，自責啦，姐姐唔好咁自責啦，係咯，你自責都已經挽回唔到噶啦，你而家就放開心情，你唔好太難過，你仲有以後好多日子要過，你要面對，你勇敢咁面對啦，姐姐。你當係冇緣分咯，姐姐唔好自責，當冇緣分咯。阿姐姐，我想問你，咁你老公知道咗呢件事之後，你老公點樣咧？我老公知道呢件事之後，佢個態度啊，先至令我好心寒啊！點心寒法啊？佢話咧，我係亂咁食嘢喎！哇！我亂咁食嘢，我自己有時講真嗰句，我都有個 BB 過嚟，我都唔敢亂咁食嘢啊！但係咧，佢竟然咁樣講我話我係因為我亂咁食嘢先至冇守住個肚，仲怪我喎，大聲喝我喎！佢話你啊，係啊，呢即係你冇老公喺身邊，你就唔咩噶啦，你唔係冇經驗噶喎嚇，你依家我一直唔喺身邊啫，你就自己整到個仔冇咗，仲怪我，整到話你依家坐緊空穴啦嚇，你以為淨係你能受，我唔能受噶，我咁樣講，所以你話我真係好想。今日連上嚟咧，叫佢啊，叫你哋咧幫我問一問佢，我老公個心究竟係咪俾個狗啊食咗啊？先至咧為咗另外一個女人咁樣對自己嘅女人，我先至係佢老婆嚟噶，佢竟然話我無理取鬧啊！我等下連下佢吓，我等下連下佢咧，到底係唔係咁樣？我而家連佢上嚟，有兩個匿名嘅，我唔知道邊個係，我兩個都連埋得唔得？可唔可以？我兩個連埋啦，我睇下邊個嚟噶啦。喂，應該係兩個都連晒我。喂，聽到啊。你啊，係咪你啊，哥哥啊？係啊。啊哥哥啊，咁你係咪咁樣去做啊？哥哥，你咁樣做好過分噶喎！講真啦，即係作為一個人啊，作為一個女人，我覺得你好過分咯。
咪過分啦！係翻屋企兩公婆閂埋道門先講啦。咁你如果佢唔係屈氣到冇辦法嘅話，佢就唔想上到嚟呢度講啦，哥哥。佢屈氣啊！佢有咩地方可以講啊？如果佢解得到呢個心結嘅，佢就唔會同你商量啦。商量得到就。而家個 BB 都冇咗啦，你估我唔難過咩？我都難過㗎。嬲有咩用啫？屈氣有咩用啫？咁係咪你造成先啊？講啦。哥哥，我都唔明啊，咁就怪我啊，怪埋人哋啊。咁咪怪邊個啊，哥哥？係佢自己啊，唔知亂食錯乜嘢咋。嗱，哥哥，如果當其時你喺度陪咗佢，即刻去醫院咧，就可能唔會發生咁嘅事。係咯，陪咗人哋個老婆，唔係陪自己嘅老婆。哥哥，嗱，我一個過來人嘅身份同你講，如果就算萬一係你老婆食錯嘢，我算佢啊嚇。如果佢你老婆食錯嘢，打電話俾你，係咪有事先揾你？點解你唔聽電話？如果你當初聽電話，就唔會有咁嘅事。仲有嗰個係你老婆，呢個係你老婆，係你個仔，嗰個唔係你老婆，婆住一個唔係你老婆嘅，又唔係你個仔，又唔係你老婆，點解你會即係你當正嗰個先係你老婆？呢個係朋友嘅，我唔明咯。即係作為老公就應該關心老婆多啲咯。你講呢啲做乜啦？我哋結婚咁多年，我嘅為人係點？我老婆你估佢唔清楚咩？你嘅為人，我聽到我都心寒啊！你話你個為人啦，一連上嚟惡死人燈，多謝姚平。哥哥，你嘅為人係點我唔知，但係你一上嚟我就覺得你冇啲愧疚嘅老婆。一上嚟就話個老婆，即係正常。如果你對老婆係好嘅，上到嚟就肯定唔係咁樣學個老婆嘅。如果佢唔係亂鳩咁食嘢咧，就唔會造成今日咁嘅後果。你邊隻眼啊？係咪攞個花個眼㗎？等我哋講呢句話講得好啦。如果佢唔亂食嘢咧，唔會咁樣。你可以買俾佢食噶嘛？你點解會買俾你朋友嘅妻子食而係小三食？但係點解唔買俾你老婆食咧？你連底都幫人哋買，咁你自己嘅老婆你點解唔買嘢俾佢食啊？係唔係朋友食得好？喺朋友唔喺度，你就要盡力而為，你而係咪啊？家亂噏24嘅你都。你哋買咩啊？唔係你入老公嚟買條拖褲褲啊？點解你日晚都要買啲靚嘢俾人哋食，但係你老婆你就唔會買？你如果你買嘢俾你老婆食，佢就唔會亂食啦。唔係啊，哥哥，我好唔明一樣嘢就係呢個孕婦係人哋嘅，唔好理佢妻定乜嘢啦，唔係你嘅妻，點解你好似當老婆咁樣關心嘅？你冇晒邊界感，你超咗一個老公嘅職責啊！你嘅職責應該對你老婆，唔係對人哋。我算你同呢個女嘅暗好朋友都好，有個邊界感。你話俾佢過嚟住幾個月，照顧佢幾個月，你有冇可能啊？你講你照顧幾個月，你係咪諗住你第日生完你都照顧埋佢先？你唔好喳聲，你聽我講先。我唔係喳聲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老婆中意食乜嘅，我就叫佢嗌佢自己喺網上買，中意食乜咪買乜咯。啊，人哋老公啲瓜柴啦、拉柴啦，我幫下係有咩錯啫？你等等先，唔好出聲字，等我問。人哋嘅老公瓜柴，咁呢個世界上咁多個老公都瓜柴，你唔會照顧晒所有？人哋個老公瓜柴，你行去照顧，你自己老婆你唔會照顧啊，哥哥？你自己叫佢喺網上買，嗰個唔係老公嚟嘅喎，唔係人哋嘅老公嚟嘅喎，嗰個好似個身份唔係老公嚟嘅喎，係嘛？佢係我哋 friend 啊，幾廿年啦，好朋友嚟啊！人哋冇外家嘅咩？人哋冇父母叔伯兄弟嘅咩？要你一個 friend 嚟教關照啊？你啲咩 friend 嚟㗎？有幾 friend 啊？係咪同一張床嘅 friend 啊？一張床啊！你唔好亂噏24話俾你聽。唔使亂噏，問下佢，唔使問下佢，你知㗎啦。仲要喺度。點解咧？哥哥，我覺得咧，可能你冇喺嗰方面諗，但唔代表嗰個小花唔會喺嗰方面諗喎。花咩花？你唔好嗱亂噏24花，冇花。佢唔係花咩？呢個哥哥真係啊！你呢個朋友好似係俾人哋嘅正嘅打出嚟嘅啫喎，佢唔係花係咩啊？啊！你話花就花㗎，你冇生安白做，話俾你聽。你睇下你幾新鮮啊！你自己嘅老婆你唔關心，你嚟。我想問下嗰個有冇證先？你話人哋嘅老公佢喺法律上係咪有證先？你話人哋嘅老公啊，你冇出聲字，你話人哋嘅老公瓜釘咗喎，人哋嘅老公瓜釘咗，佢係人哋嘅老婆嚟嘅咩？有證嘅咩？我哋係好朋友啊，好兄弟啊，唔該你哋。